大家睇下你哋屋企露台呢個 view 點樣？正前方有山景綠油油，側邊咧有海景，而且咧佢呢個海景面唔係話嗰隻咩罅海㗎，少少海景㗎，佢呢個海景面係超闊落啊，碧海藍天。呢個單位咧係山頂位，但係咧我覺得咧佢係非常好。第一比較清幽啊，唔使怕嘈。咁第二咧就話佢私隱度非常好。咁第三咧就話佢呢個 view 啊，我哋可以睇到有山有海，真係好似一幅畫咁樣。非常好啊！而且入邊呢個單位咧，佢係前身未住過，發展商交付到而家一次都未住過㗎啊！好奇離山靜啊，仲有前身嘅家私啊！咁呢個單位咧，佢價錢都唔高㗎，37萬3千喎，而且係包埋增值稅，留低全部所有嘅家私，成價比係超高㗎。呢度咧係只拍攝十里銀灘筍盤嘅頻道啊！Hello， 大家好，我係阿佛特。咁如果大家喺十里銀灘呢邊每日要了解更多好似咁樣嘅優質筍盤，就記得訂閱關注我哋嘅頻道。咁我哋而家又嚟參觀下佢呢個單位嘅內籠先嗱，所有嘅家私就係當時發展商交標贈送㗎啊，全部都係前身嘅，未用過啊。咁而家我哋可以睇到牆面天花呢啲全部都係原裝原汁原味啊，白雪雪滑呢啲唔會甩皮甩骨㗎。後期咧就話你哋自己買啲家電翻嚟啊，嗰啲燈換咗佢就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啊。廳呢佢開間都 OK 㗎，有接近差唔多係3米2左右，即係咧就係75平方㗎。呢一隻兩房單位咧非常好，就話佢私隱度靚仔，唔理係廳或者係兩個房間。好似我哋而家喺廳呢個位，咁算是我哋而家可以調轉頭俾個鏡頭，一翻屋企行到廳呢個位就係望到前面呢個山景，唔會望到其他樓㗎，無遮無擋㗎，啊非常正㗎啊！如果你哋中意清靜、中意山景、中意海景㗎，呢個兩房單位完全可以考慮㗎啊！再過嚟就係飯廳位。飯廳位咧呢邊佢呢邊係交標啊，4人位嘅餐台。咁後期你哋如果要多一啲收納嘅空間，都可以貼住呢埲牆，可以做啲餐邊櫃，或者係呢邊都可以做啲餐邊櫃，你哋可以自己安排啊。我哋而家睇翻佢呢個廚房先。咁佢廚房入邊咧啊，我哋5期維港灣後面開發呢啲樓咧，我覺得佢交標嘅質素係比較靚啲㗎。好似佢呢啲櫥櫃，全部都係用翻呢個滑面高光板㗎。佢呢一隻板材嘅用料咧有咩好處咧？就話後期你哋打理係比較方便啊！如果有油漬，攞塊布輕輕抹一抹就 OK 㗎啊！儲物嘅空間都係夠㗎，全部都係交標啊！抽油機都係送埋㗎。咁到時咧，你哋如果係要煮食咧，可以買翻個煮食爐翻嚟，明火煮食都 OK 㗎，可以放埋呢個位，師傅都會送放上埋包埋安裝㗎，因為佢全部都係天然氣入戶㗎啊！當然你哋要用電都係 OK 㗎，但係熱水器咧就建議大家到時都係用翻燃氣。就可以裝埋呢個位啊，因為用電嗰隻設備咧，佢係好大嚿㗎，就佔用呢個空間㗎啊，而且係雙生盤嘅設計啊，而且佢呢一隻水龍頭咧都係伸縮抽拉式嘅，後期你哋要清潔呢個新盤就係比較方便嗱，係咪？水流水壓都係冇問題㗎啊，入邊全部都係 keep 到好好，而且又係明窗嘅設計。啊，所以成個廚房入邊都係非常光亮嘅。頂咧就係用翻呢個鋁扣板嘅天花吊頂，旁邊呢個位就可以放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咁佢呢個單位佢私隱度係比較好咧。點解？就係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平時呢個門你打開嚟咧，佢係望到我啲廚房，冇人望到我哋廳入邊㗎。所以呢個戶人咧，好多人就中意喺出面門口啦，加裝一個紗門啦，啊又有私隱度啊，又可以保持到成個廳入邊個通風性係比較好㗎。而家我哋就參觀下佢兩個房間啊。首先睇翻佢呢個主人房啊，主人房個坐向同露台一樣係北向，但係我哋可以睇到一打開門都係望翻到又有呢啲山景㗎，個私隱度都係非常好㗎。呢張床係贈送米八嘅雙人床啊，都可以做到身邊落床。後期喺呢邊我哋仲可以做啲衣櫃翻嚟做到頂都 OK， 或者係買成米衣櫃都可以。咁佢床頭喺呢一邊咧就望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啦，同埋呢個海景㗎啊。同我哋露台嗰個 view 係差唔多一樣㗎，啊少少個海景啊，整體嚟講都算係非常好嘅。包括佢入邊牆面天花全部都係 keep 到好新淨，唔會話甩皮甩骨㗎。過嚟睇翻佢呢個客廁先，呢一隻客廁咧，佢喺交標設計方面就係呢個位做到非常好。嗱，大家可以睇到佢係用翻呢個玻璃趟門嘅設計。啊，就唔係嗰隻推拉門㗎，就未佔用我哋入邊嗰啲空間，出入又方便。啊，而且咧佢呢個都係帶毛紗嘅防滑。就出嚟就係佢呢個座廁都有升級，係呢個輕智能嘅，帶呢個做溫㗎啊！冬天咧我哋坐喺上面就未凍劈劈啊！鏡櫃啊呢啲全部都係做埋㗎，頂都係用翻鋁扣板嘅天花吊頂。好，睇翻次臥，咁次臥佢呢個我哋可以睇到都係一樣㗎啊！入邊咧係有呢個飄提位，好多人就會利用起嚟
睇你哋自己點樣安排。佢呢邊都係望翻遠景啦，同埋新嘅，都係比較開揚，同對面嗰啲樓嘅距離啊都足夠，唔係話黐到好緊要。所以呢個單位成屋嗰啲私隱度都係比較靚仔㗎啊！咁而家全屋就同大家介紹完啦，就嚟阿發達花少少時間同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啲細節。層樓如果係講翻佢比較差少少，可能就係露台個灶向，因為佢係北向㗎。你哋好多人可能唔係幾中意，但我覺得唔緊要，因為佢前面冇其他樓遮住㗎。其實入邊嗰啲光線都唔係話好差，而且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 view 都係非常好，樓層都係非常好，中高樓層19樓啊，總層高咧係34。咁呢個單位咧產權係親戚嘅，大家唔使擔心佢係冇抵押冇查封㗎，出到清清楚楚，冇任何嘅風險，隨時可以交易過戶。咁價錢咧就係75平方，373000而且係留低嗰啲家私因為啱先大家睇到全部都係發展商交標贈送，好多嗰啲包裝膜都仲未撕㗎，新新淨淨就係自己買啲家電翻嚟就 OK 啦。呢個兩房單位性價比之王嘛。因為 view 又唔差，入邊有騎呢新鎮而且佢呢個價錢仲包埋增值稅，一個咁樣嘅兩房單位增值稅都差唔多係2萬蚊左右。其實呢個屋子實收到手都係35萬左右，係超抵買嘅一個單位嚟㗎。咁層樓如果大家仲有咩唔清楚咧，就可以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聯繫阿發達過嚟睇樓，咁到時可以提前通知我，因為我哋公司每日喺深圳每個關口可以安排專車去接送大家免費睇樓，但係你哋可以俾自己同埋屋企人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